只要我喺左面，唔好意思，呢個係右面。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我哋其中一位觀眾嘅屋企進行參觀嘅。冇錯啦，咁今日呢位觀眾嘅屋企咧，都係一間 HDB 嚟嘅喎。係啦，咁今日呢間嘅 HDB 咧，大概有36年嘅歷史㗎啦，係比我哋之前睇嗰兩間都係要舊嘅喎。呢個 HDB 究竟有幾大咧？因為我聽到都好似好舊咁喎。係啦，咁呢個 HDB 嘅類型咧，其實係4A 嘅類型嚟嘅。咁我聽我哋觀眾講係大概1100尺左右啦，其實都幾大嘅，講真係。1100尺真係好大好大喎。咁呢間 HDB 主要入邊有3間房嘅，包括一間嘅主人房啦，同埋2間 common room 啦，同埋一個好大嘅廳同埋廚房嘅。我聽落真係非常之吸引啊！我諗喺香港咧，可能就係已經豪宅咁樣噶啦。咁聽講我哋呢位觀眾咧，係喺1年前啊先買入呢個單位嘅喎。冇錯啦，咁1年前買入呢個單位嘅時候咧，上一手嘅屋主咧就可能租咗俾啲外勞啦。咁外勞通常咧都係喺出面做嘢噶嘛，所以就比較少時間去打理自己間屋或者裝修自己間屋嘅。咁我哋呢個觀眾買嘅時候咧，間屋係非常之殘舊嘅。佢都俾咗我哋好多嘅舊相啦，咁我哋都睇到咧，真係非常之殘舊嘅。冇錯啦，但我見到裝修完之後嘅相咧係非常之靚嘅喎。我哋一陣咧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咧，究竟裝修前同裝修後嘅相究竟有咩分別咧？係啦，今日除咗參觀我哋呢個觀眾嘅屋企之外咧，我哋都會有一個試食嘅環節嘅。咁點解咧？係因為咧，我哋呢位觀眾嘅媽媽咧就啱喺網上面開始做一啲小生意啊。係啦，咁佢做嘅就係賣一啲傳統食物嘅生意啦。所以陣間都會試食下佢做嘅食物究竟好唔好味嘅。我諗佢做嘅食物都非常之地道，因為佢都係住喺新加坡非常之耐㗎啦。咁我都非常之期待啊，食到佢親手整嘅嘢食啊！一如既往嘅，我哋都會喺呢條片最尾咧講下呢間屋究竟要幾多錢先買到，同埋佢用咗幾多錢嚟裝修啦。係啦，咁大家想知嘅話，佢睇到最尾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出發啦！好啦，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我哋呢位觀眾嘅屋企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先。哇！大家睇下，金碧輝煌啊！真係好似豪宅咁樣啊！大家首先睇下個樓底先，你見到個樓底咧係比平時高好多㗎，因為呢度咧係頂樓啊。我諗呢個樓底大概有3米左右啦，係咪啊？我諗有4米差唔多。4米都唔出奇，因為真係好高。如果我舉高手嘅話，你會見到仲有好多空間可以俾我跳躍嘅。你見到係啦，真係非常之高。咁如果個樓底高嘅話咧，你望落去嘅時候咧，你哋都會覺得呢間屋係非常之大嘅。好啦，我哋再行入少少啦。你會見到佢裝修嘅位置咧，有個假天花喺度啦。咁呢個假天花裝咗之後咧，你會發現咧，成間屋咧就貴氣咗好多嘅。因為喺假天花嘅上面咧，佢都安裝咗少少燈啦。咁少少燈就散發咗一啲金色嘅燈光喺度啦，令到成間屋啊即刻好似豪宅咁啊，非常之正係嘛？好啦，我哋再入嚟睇下啦。大家見到右手邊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電視啦。呢個電視咧應該係65寸嘅電視嚟嘅，係我夢寐以求嘅 size 呢個電視。我諗喺香港咧應該好難可以裝到個咁大嘅電視嘅。好啦，跟住我哋再過嚟望下啦。你見到 sofa 佢都可以擺2個嘅，呢度加埋1、2、3、4、5，at least 都可以坐到5個人喺度。可想而知呢個廳啊究竟有幾大？係嚟少少咧，你會見到雖然呢個電視65寸啦，咁呢個電視同個 sofa 咧個闊度咧係非常之適合觀看嘅，所以大家就唔使擔心究竟個電視係咪因為太大令到你隻眼咧好唔舒服嘅。我諗呢個闊度啦，由呢邊去到呢邊，即係電視嗰邊啦，個電視櫃啦，去到 sofa 咧，大概會有5米啦，係啦，有5米咁長，真係非常之闊落。我再行嚟少少咧，你會見到有個小茶几啦，一路食嘢一路睇波係必要㗎啦，係咪？再望下呢個 sofa 啦，咁雖然佢望落好似個普通嘅 sofa 咁啦，其實內有乾坤嘅。只要我喺左面，唔好意思，呢個係右面，一開係啦，咁咧。你就可以咁樣嘆世界啦，即係1樓。好啦，我哋睇完呢個廳之後咧，我哋再行入嚟少少睇啦。咁其實見到我行咗好多步咧，我都仲未行到去廚房嗰度嘅，係啦。我哋望翻去呢邊先，係啦。呢位屋主咧亦都有精心設計過自己屋企啦。你會見到佢個窗口位咧係有一個好靚嘅簾喺度啦，同埋個窗框我諗佢都有少少改動過嘅。因為我見到都非常之新淨，望落咧係非常之match 嘅同間屋。左手邊咧，你見到一張好長嘅餐台啦，1、2、3、4、5、6個人坐都得嘅。咁呢張餐台亦都非常之大，其實放落呢度咧，我都覺得唔係好逼嘅。其實佢可以放一張更加大嘅餐台喺呢度都唔出奇嘅。另外咧，如果佢中意嘅話，亦都可以喺呢個位間房出嚟啦，係咪？因為呢個位真係好大，其實廳已經好大㗎啦，呢度再間房出嚟咧。個廳仍然都係非常之大嘅，所以咧真係有可能喺度間到間房出嚟嘅。咁啊，再行入少少咧，
你會見到咧，對比翻以前幅圖咧，呢個位咧其實唔係一塊玻璃嚟嘅。如果你睇翻以前啲相咧，呢個位咧只係一埲牆嚟嘅啫。咁屋主咧就為咗令到個空間咁大啲咧，佢就將埲牆咧整爛咗佢，然後咧就安裝翻塊玻璃喺度嘅。咁你一望落去咧，你會發現咧成間屋咧好闊落啊，因為一塊玻璃啊，加上佢啲燈光咧，你會令到成間屋嗰個空間感大咗好多。一望落去咧，感覺上1000尺都好似變咗2000尺咁樣。好啦，餐台嘅對面咧，你亦都見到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空間喺度啦。呢個空間咧，其實可以做好多嘢，例如啊，你可以喺度做 yoga 啦，亦都可以打機啊，甚至乎做下運動啊，或者打下牌啊，同朋友都可以嘅呢個位，因為呢個位真係非常之闊落。我諗呢度可以大概分為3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睇電視嘅部分啦，睇電視嘅部分都非常之大啦。OK。第二個部分咧就係食嘢嘅部分，餐台部分。OK。第3個部分啊就係一個休閒區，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咁我哋一路行就行入呢個廚房啦。咁廚房嘅改動咧係最令我另眼相看嘅。點解咧？我哋再睇下啲舊相先。如果睇下啲舊相嘅話，你會發現個廚房咧其實乜嘢都冇嘅，係啦，埲牆咧非常之舊啦，有陣時黑黑地啦，係咪？個地下咧都非常之殘舊嘅。咁你見到完全咧係望落都唔想住嘅。但係你依家睇翻呢個新嘅廚房先，大家呢個新嘅廚房咧，首先睇下地板先。個地板咧，屋主咧就換咗一個非常之簡約同埋乾淨嘅地板。你一望落去咧就非常之有簡約風啦。好啦，我哋再望下左手邊啦。咦？呢個係雙門雪櫃嚟嘅喎。冇錯，呢個係我夢寐以求嘅雪櫃啊！亦都係我覺得咧，如果我買到間屋咧，我一定要買嘅一個雪櫃嚟嘅。點解咧？因為雙門雪櫃咧，一望落去就非常之貴氣，非常之有霸氣啊！咁呢個雪櫃除咗雙門之外咧，你會見到係可以裝水嘅。換句話講咧，你已經冇呢個煲水嘅煩惱啊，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啊！呢個除咗斟水之外咧，佢亦都有個 ice maker 嘅一個 function 啦，咁啊非常之好啦。咁即係可能自動製冰啦。咁你飲啤酒啊、飲可樂嘅時候咧，就唔使擔心冇冰或者唔凍啦。呢度即刻拎一冰出嚟，即刻搞掂，非常之快捷方便。聽講呢個雪櫃咧係大到咧連呢度門都入唔到喎。啊係啊，屋主都有咁樣講過。因為呢個雪櫃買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可能考量咗呢度係放得入啦，係咪？因為呢個門都非常之大啊嘛。好可惜嘅係嗰個大門咧就比較窄啊，咁所以入嚟嘅時候係有少少難度嘅。我冇記錯嘅話，屋主同我講係要拆咗個雪櫃，再入嚟再重新安裝翻咧，先可以入到嚟嘅呢個雪櫃。咁啊，呢個雪櫃都有啲故事嘅，係啦。咁我哋開嚟睇下先個雪櫃。你見到係非常非常之大嘅，我真係非常之中意呢個雪櫃。咁樣一開嘅時候，係咪有豪宅 feel 咧？真係非常之正。好啦，講完個雪櫃之後，我哋就睇下呢張台啦。呢張台咧，佢亦都用一個簡樸風啦。咁樣料理台咧，其實都可以放到非常非常之多嘢嘅。咁我哋啱先都提到啦，屋主嘅媽媽就中意整餅嘅，即係整一啲新加坡傳統特色嘅點心咁樣啦。咁所以咧，有咗呢張台之後咧，我諗佢就更加容易或者更加方便咁將佢要整嘢嘅東西都放喺呢張台上面。一個電飯煲啦、氣炸鍋啦、一啲量度麵粉或者量度材料輕重嘅一啲電子秤喺嗰度啦。望下呢個左手邊先，左手面我哋望下呢個非常之高嘅櫃，係啦。咁淨係望呢個櫃，咁淨係影呢個櫃咧，你都會覺得哇，好似豪宅咁，真係好高呢個櫃。因為呢個櫃我冇記錯係度身訂做嘅，係啦。因為呢間屋嘅樓底比平時嘅 HDB 都高嘅，因為佢喺頂層啊嘛，所以呢個櫃咧係專登 design 先可以做到嘅。咁下面就有一個焗爐啦，咁就俾屋主嘅媽媽啦，佢可以整一啲糕點啦，係咪？好啦，再望下左手邊啦，左手邊你會見到佢有一個明火爐啦，又係我哋最中意嘅明火爐啦。呢個設計咧都非常之簡約同埋靚嘅，你見到係唔會有一個違和感喺度嘅。簡單嚟講，即係8倍啦，所以就覺得非常之完美。好啦，講完呢個我至愛嘅明火爐頭之後咧，左手面啊，你見到仍然係有少少空間喺度可以擺嘢嘅。咁因為有呢個抽油煙機嘅關係咧，你一摸落去咧，你係唔會發現有油嘅，係啦，完全冇油嘅，係非常之乾淨嘅，甚至可以坐喺度嘅。同埋白色睇落去係更加乾淨咯，亦都更加易打理。因為白色啊嘛，你一見到污糟就即刻抹啦。你見到呢個料理台咧都真係擺咗好多嘢喺度。然後再望左上角少少咧，你會見到有個好大嘅櫃啦，又係我諗嗰啲收冷餐全部都喺呢度㗎啦，係啦，即係嗰啲咩細煲大煲啊、pan 啊，甚至乎生鐵鑊都可以放喺裏邊嘅，真係非常之大，完全唔使擔心。如果有好多朋友嚟嘅時候，你唔夠碗用或者唔夠筷子用，
因為真係可以擺到好多嘢。望下呢個洗衣機先，咁呢個洗衣機咧都比平時我哋屋企嘅大少少，因為你見到個高度都非常之高，係咪？咁用起上嚟咧，可能就可以放得更加多嘅衫啦，非常之唔錯。後嚟少少咧，你會見到呢個窗咧，屋主咧亦都有改裝過少少嘅，你會見到新淨咗好多個窗，同埋咧冇咗個窗花，望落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到成個風景啦，咁非常之靚啦。煮起嘢食上嚟咧都非常之開心，係咪？我哋再望下個廁所先，個廁所咧個改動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如果你睇翻以前嘅相咧，你會發現個廁所咧其實係一個踎廁嚟嘅，佢唔係一個坐廁嚟嘅。作為一個住喺度嘅人咧，我會覺得踎廁係好似公廁咁樣嘅，咁所以咧我係非常之唔中意踎廁嘅。咁坐廁相對上舒服啲啦，因為你真係可以坐喺度啊嘛。另外喺未裝修之前咧，個地板同埋埲牆咧係非常之污糟嘅，你會見到個窗都有好多塵咁黐喺嗰度嘅，望落去真係非常之污糟嘅，我覺得。依家就唔同啦，裝修完之後咧，一望落個廁所你會覺得，喂，完全唔係同一個廁所嚟嘅喎，係另一個廁所嚟嘅喎。你會係覺得個廁所咧係好似酒店啲廁所咁，非常之靚、非常之乾淨、非常之優美嘅。洗手盤咧都換咗好靚啦，地板係個重點啊！個地板換咗之後咧，即刻好似 condo 咁，同埋好似酒店咁。我想日日沖幾次涼。咁你再望下個花灑咧，你會見到哇，咁樣嘅花灑唔係酒店先見到嘅咩？呢個花灑咧，我覺得係有一個度假嘅 feel。你好少見到自己屋企會有啲咁大個花灑喺個頭上面嘅，通常咧都係一啲用手拎住嘅花灑㗎嘛，係咪？但係喺呢度咧，哇，個花灑真係非常之正啊！可能真係日日都沖幾次涼啊，真係。咁好啦，我哋一陣咧就睇下啲房究竟係乜嘢樣先。好啦，話咁快睇完個廳同埋廚房之後咧，我哋而家睇下啲房究竟係幾大先。咁我哋第一間睇嘅房咧就係間 common room 嚟嘅。咁大家睇到啦，呢間 common room 其實都唔算話好細嘅，同我哋之前睇我哋朋友嗰間房係差唔多咁大嘅。但係咧呢間 common room 個裝修咧係更加靚嘅喎。咁睇下上面先有一個好靚嘅風扇啦。咁呢個風扇係每一間房啦同埋廳入邊都有嘅。我真係好中意呢個風扇，因為佢有燈同埋呢個風扇嘅功能係一物二用嘅。咁同埋睇翻呢邊嘅裝修啦，佢都係好統一用啲木嚟裝修嘅，係一個非常之簡約嘅一個 style 啦。咁見到埲牆嗰條牆紙係藍色嘅喎，咁因為淺色嘅關係咧，望落去係更加空間感覺更加大嘅，同埋睇落去都冇咁單調啊。咁同埋睇下張床先，呢張床係大過我哋朋友之前睇嗰間嘅，咁呢個 size 應該係一個 king size 嘅床嚟嘅。咁嗰邊嗰張台咧應該都係特別訂做嘅，因為見到佢啲位咧係好 fit 嘅 ，fit 曬個牆入邊嘅。咁同埋張台嘅 size 都唔係好細，其實可以擺兩部電腦都冇問題嘅。咁另外見到呢邊仲有部電視喎，電視喺一間房其實係好少見。我之前參觀咁多間嘅 HDB 都冇見過一間房入邊有電視嘅，係啦。咁樓下都見到電視下邊咧有一個 Xbox 喺度嘅，即係個遊戲機啦。咁如果喺間房入邊裝到自己嘅電視咧，係非常之正，因為你就算打機打到幾夜都唔會嘈到其他人啊嘛。我覺得呢度都有啲似酒店房，因為你乜嘢都喺晒度，係嘛？有電視。有電腦、床。好啦，望一望上面先，上面都係有一個好靚嘅假天花啦。咁啲燈咧喺假天花上面滲出嚟咧，其實係可以營造一個好溫暖嘅氣氛嘅，就唔會令你覺得特別殘眼啦。咁有時睇電視嘅時候咧，可能覺得呢盞燈會太光嘅話咧，咁你就咁開假天花嗰盞燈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噶啦。床嘅另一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入牆櫃啊。咁呢個櫃應該都係揾人哋訂做，因為我見到佢咧，佢係由地下直接起到上牆嘅頂嗰度噶，係非常之高嘅。咁同埋呢個櫃都非常之大啦，都係雙門嘅趟門啦，所以就算你有幾多衫啊，擺入去都冇問題嘅。上次我哋都講咗，其實可以擺埋冬天、夏天嘅衫入去嘅。咁有觀眾就問啦，其實新加坡冇冬天嘅喎，點解要買冬天衫咧？咁其實我哋嘅諗法就係，有時有啲後生仔特別中意出國噶嘛，咁佢哋可能會去一啲好凍嘅地方，或者公司冷氣都好凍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買啲冬天衫做備用嘅。其實我哋當時就係咁樣嘅意思嘅，係啦。好啦，咁睇完第一間 common room 之後咧，而家去睇第二間 common room 嘅。咁第二間 common room 嘅 size 咧，我諗係同第一間係一樣咁大，差唔多，都係有一張 king size 嘅床啦。呢邊有一個做到好大嘅衣櫃啦，同埋都係有一張工作台喺度嘅。睇完第二間房之後咧，我而家睇下呢個 store room 啊。咁其實呢個係真係 store room 嚟嘅，因為係舊樓啊嘛，就唔係防空洞嚟嘅。係啦。咁呢個 store room 咧，比我哋之前睇嗰兩間都係細少少嘅，但係都見到佢樓底好高啦，所以都可以擺到好多嘅雜物喺呢邊嘅。見到都擺得好整齊啦，係啦，咁 store room 就好細，其實冇咩嘢講嘅。咁我哋依家再睇第三間房，即係最後一間房嘅都係 master room 嘅。好啦，入到嚟 master room 咧，我哋見到呢個空間感咧明顯係大啲嘅喎，連呢個衣櫃嘅門都特別大嘅喎。呢個衣櫃嘅門咧應該係啱先嗰個2倍喎，我諗。
咁因為 master room 咧係呢個屋主嘅爸爸媽媽一齊瞓啦，咁所以就會整得大啲啦啲櫃都。咁同埋呢張床咧都係一個 king size 床嚟嘅，同啱先嗰兩間一樣嘅。咁呢邊同時都有一個電視啦，亦都係房入邊配備咗自己嘅電視嘅。呢點真係令我非常非常之羨慕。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空間，有自己嘅電視喺房度，係非常之好嘅件事。上邊咧都係一個風扇啦，咁呢啲風扇咧都係我哋屋主自己購買嘅。咁係3間房都係自己風扇啦，同埋廳都係自己嘅風扇嘅。咁呢個風扇都非常之好啦，啱先都講咗係一物二用噶嘛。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喺屋企裝翻個嘅。其實我覺得香港嘅公屋咧應該都裝翻個咁樣嘅風扇，因為真係好方便。但係香港公屋樓底其實冇咁高嘅，我記得，因為我記得係如果跳咧已經掂到我屋企嘅天花㗎啦，所以我覺得如果裝呢個咁嘅風扇其實有啲危險嘅。但係新加坡就唔同，新加坡樓底係高少少嘅，所以就有足夠空間可以裝呢個風扇啦。咁我哋再行下少少睇下有咩先。咁呢邊咧有一個梳妝台啦，都係第一次見喺屋企入邊有梳妝台喎。係啦。咁可能戶主嘅媽媽平時都會喺度打扮下，執下自己嘅儀容咁樣嘅，係啦。咁望下呢邊有一個特別大驚喜啊，就係一個衣車啊！我已經好多年冇見過呢部咁傳統嘅衣車啦。我記得上一次見咧，應該仲係我幾歲嘅時候，喺屋企阿媽攞嚟車衫。但係真係已經好耐冇見過用呢種啦。呢個真係有啲歷史啊！我媽媽以前都有一個類似咁樣嘅衣車嘅，佢係當係寶嘅，因為真係好耐歷史悠久嘅呢個衣車。同埋咧，呢個衣車咧，我諗應該係喺以前，我諗70、80年代係每家每戶都會有一個咁樣嘅衣車。我諗可能係佢哋可能幫忙做下家務或者整衫啊。冇錯。但係依家可能隨住工業化發展啦，就好多衫都唔使自己整啦，就荒廢咗就唔會再用㗎啦。可能好多時候都。但係呢個咧應該係一個歷史文物嚟嘅，我覺得。冇錯，呢個真係令我非常之驚喜，因為我真係好耐冇見過呢個衣車啦。如果佢唔做一個衣車，做一個擺設啊，即係如果你想將屋企裝修得比較古色古香啊，有啲 vintage 味嘅話，擺喺屋企做一個擺設都非常之好嘅呢個衣車。咁主人房咧，咁當然有佢嘅廁所啦。咁未入去廁所之前咧，我睇下出邊都有啲咩先。呢度有一個係防滑嘅一個扶手啊。點解咧？因為老人家咧好多時行動唔方便咧，都好容易跣親嘅。特別喺廁所附近呢啲咁滑嘅地方咧，更加要裝翻一個咁嘅扶手嚟確保佢哋嘅安全，就唔會咁易跣親嘅。咁我覺得呢個設計非常之貼心嘅。打開廁所門先，睇入邊有個廁所係點樣。咁呢個廁所咧，同我哋啱啱睇嗰個廁所其實都差唔多咁大嘅。而裝修方面都係非常之相似啦，但係呢埲牆咧係少少唔同嘅。我哋啱啱睇嗰埲牆咧，佢嘅磚頭係比較大塊嘅，而呢埲牆咧係裝嗰啲細啲嘅磚喺度嘅，咁感覺上少少唔同嘅。但係其他方面，譬如話花灑啊、另外啲牆啊、地板其實都係差唔多嘅 style 啦。咁另外呢一邊咧都有一個防滑嘅扶手咯，真係非常非常之貼心啊！呢個我覺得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嘅話，一定要裝翻呢個扶手。咁話咁快咧，我哋啱啱睇完晒呢間屋所有嘅角落啦。咁啱啱片頭都提過啦，呢個觀眾嘅媽媽咧，其實有自己做一啲小點心嚟出去賣嘅。咁我哋啱啱拍長台，即係食飯台嘅時候都見到台上邊啊有啲食物喺度啦，其實都係佢媽媽自己整嘅。咁我哋依家就即刻試食下佢整嘅食物究竟係點樣嘅先。好啦，話咁快咧，陳媽媽咧就幫我哋準備咗好多唔同嘅特色小食啦。咁首先就要多謝下陳媽媽先。感謝。咁呢個陳媽媽美食屋咧，其實係一個網店嚟嘅。咁大家如果中意佢哋嘅嘢食咧，就記得喺我哋下邊條 link 度撳入去睇下佢哋究竟有啲乜嘢食啦。係啦，咁我哋今日主要就會試食3款嘅食物嘅。咁第一款就係糯米雞啦，咁第二款就係糯米飯啦，同埋最後一個係豆沙餅嘅。我見到呢個就非常之吸引啦。呢個真係好傳統嘅呢個小食嚟喎，真係好耐冇食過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試食一下。咁首先試食嘅咧，就試下啲熱啲嘅先啦。就糯米雞啦。好。試下糯米雞先，咁呢個糯米雞都好足料，見到入邊真係好多雞肉嘅喎，同埋啲糯米飯咧真係好黏啊！試下先，好香嘅冬菇味，佢冬菇味係好濃郁嘅，同埋你食到有少少隱約嘅胡椒粉味啊，令到嗰個糯米雞咧就更加香啊！好中意呢個冬菇味，我覺得冬菇味浸入咗呢個飯入邊咧，即係呢個糯米飯入邊咧係非常之惹味。同埋你見到阿大夫呢個咧，令到個塊肉咧係非常非常之大嚿嘅，真係好足料。同埋呢一個糯米雞咧冇我想象中咁油，食落去係唔會咁漏啊。因為出邊通常咧見到點心鋪嗰啲糯米雞咧都係蒸出嚟之後咧係成劈油咁樣嘅。係啊，嗰啲見到就真係唔好想食。但係呢個真係好味。大家睇下，係半嚿冬菇喺裏邊。平時我哋見到嘅糯米雞應該係切片或者切條嘅冬菇。冇錯。呢個咧就成嚿放落去，咁原汁原味咧就比較惹味啲啦。呢個糯米飯真係好煙韌，我咬口。好啦，跟住我哋試食嘅咧就係呢個
糯米飯啊，你見到呢個糯米飯咧，佢係擺咗好多唔同嘅顏色落去。嗯，咁唔同顏色放落去之後咧，食慾都增強啲啦，係咪？嗯，有呢個嘅芫茜啦，有少少葱啦，同埋應該呢個係一個辣椒，係啦。望落去真係非常之吸引。呢個飯顏色係非常之深色㗎，入面都有啲蝦米啊，見到。係啊，因為你深色嘅時候，你望落去咧就好似哇，好似吸咗好多汁咁喎。嗯。咁我係一個芫茜愛好者，所以我連埋啲芫茜一齊食啦。入邊都有冬菇啦，冬菇同埋蝦米都喺呢個飯入邊，好香。哇！真係好香喎，真係好香。加埋啲芫茜真係好香。我已經好耐冇食過糯米飯啦，基本上啊嚟新加坡係冇食過咁滯啊。因為以前喺香港咧，如果糯米飯嘅話咧，通常都係阿媽煮添去食嘅。係啊，係啦。咁嚟新加坡冇咗阿媽啊嘛，咁就已經真係好耐冇食過糯米飯啦。咁呢個應該係我2年內第一次食嘅糯米飯，真係好有香港嘅味道。突然間好掛住阿媽添。多謝陳媽媽。嗯。呢個蝦米同冬菇嘅配合真係非常之香。我覺得呢個蝦米好濃郁喎味。嗯。加埋個表面嗰啲配料咧，啲炸蒜啊、葱嗰啲咧，真係好嘢味。其實如果問我嘅話咧，我會比較中意食呢個多啲。我都係。因為佢個蝦米味真係非常之濃。嗯，真係好重嘅蝦味，同埋呢個真係好有家嘅味道。好足料真係。大家見到咁樣拎一嚿咧，我都見到有好多啊料喺裏邊。真係好足料嘅蝦米呢個，所以蝦米味真係好重。色香味都有啦呢個。嗯。真係色香味俱全。呢個可能可以同陳媽媽打包3個翻去。嗰陣就 order 啦我諗啊。係啊，就即刻 order。我覺得呢個如果攞出 Hawker Centre賣咧，一日都可能可以賣幾百個。嗯，如果係早餐嘅話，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嗯，同埋夠飽肚嘛糯米飯。冇錯。好啦，跟住我哋試食下呢個豆沙餅。咁你見到呢個豆沙餅咧，真係好有傳統嘅風味。冇錯，呢隻餅咧香港咧，通常我哋只係會喺啲傳統嘅餅鋪先會見到啦。即係如果喺西式嘅麵包鋪，其實好少會見到呢隻餅嘅。特別係如果係新年嘅話，我覺得呢個餅咧就更加適合擺喺全盒上面。冇錯。咁臨近呢個新年啦，咁我覺得買一個呢啲餅咧比較應節啊，係嘛？比較應節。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試一試先。見到呢個餅上面鋪咗好多芝麻啦，應該好香。而家試下先。好鬆脆呢個餅。紅豆嚟喎原來。好鬆脆。如果將紅豆配落任何嘅甜點或者糕點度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完美。因為紅豆嗰種甜味啊。係非常之適合擺喺一啲糕點或者甜品上面。咁大家如果喺新加坡食過類似嘅豆沙餅嘅話，其實新加坡豆沙餅入邊咧通常都係綠豆嚟嘅，就係好少見到紅豆嘅。咁啊陣間都會問下陳媽媽點解會用紅豆嚟做咗豆沙餅㗎啦？呢個都唔錯。但係如果要我排嘅話咧，我最中意咧都係啱先嘅糯米飯。係啦，糯米飯真係非常之正，同埋佢嘅色香味真係全部都有齊晒。我覺得呢個係俾到我細個嗰陣時食呢啲餅嘅回憶，因為細個阿媽好中意買啲嘢翻屋企㗎嘛，即係可能過節啊、過時過節啊，阿媽都好中意買啲餅幫你食嘅。特別依家翻唔到香港咧，咁突然間食翻呢隻餅咧，我覺得勾起咗我童年嘅回憶啊！真係，真係好傳統嘅味道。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記住去翻我哋呢條片下邊嗰條 link 咧，就可以揾翻陳媽媽嘅網店㗎啦。咁話咁快咧，我哋啱啱就試食完3款陳媽媽幫你準備嘅美食啦。咁就非常之多謝陳媽媽先啦，係啦，整咗咁多嘢俾我哋食。咁我哋咧準備咗幾條問題咧，想問下陳媽媽嘅。咁但係呢啲問題咧就會用華語嚟進行嘅，係啦。咁首先第一條問題就係，陳媽媽你將來會提供更多嘅食物給你的顧客嗎？會。啊，會做一點糕點啊，那些其他的粿啊什麼。哦，他們真的很幸福哎，就可以吃到你做嘅食物，因為真的很好吃。謝謝。對。跟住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會問咧，陳媽媽點解會想搞呢個網店嘅咧？陳媽媽當時你為什麼是想要開始這個網絡的一個網店的生意呢？第一是我時常有做一點那個點心給親戚朋友吃，然後他們有鼓勵我說可以上網賣啊什麼。哦，對。因為現在外面要租店，那店租蠻貴的。哦，對，沒錯。很貴啦，然後我們沒有辦法嘛，在家裡說，有時我也是賣親戚朋友，他們有鼓勵我啦，尤其我這個兒子啊，他也是鼓勵我說，啊，你可以做起來，我幫你弄一下，看上網賣，結果還是不錯啦。對，這幾個禮拜來做得不錯。我覺得現在很多的生意都可以放在網上賣啊，因為很多人都上網，現在就不用特別去租一個地方去賣，這樣。對，也很自由啊。對，就在家就可以做。啊，很自由，有訂單來我們就做。
没有了我們就出去走走啊，什麼東西。對對對，就可以做自己喜歡嘅東西。對對對，非常好呢個。咁第三個問題咧就會問啦，啱先我哋食嗰個豆沙餅入邊啦，佢係紅豆嚟噶嘛，咁其實我哋通常見到嘅都係綠豆嚟嘅，咁就會問陳媽媽點解會用紅豆加呢個豆沙餅入邊嘅咧？那陳媽媽為什麼剛剛我們吃那個豆沙餅裡面是紅豆，你不是選擇用綠豆去做呢？哦，這個是經過我改良的。哦，你改良的。因為在新加坡大多數都是用綠豆的。對對對對，看到都是用綠豆的。對，大多數都是綠豆做的，好像不是啊，這些年輕人啊，20-30歲的，他不大喜歡吃那些綠豆的。哦，對。所以我就改良下，從我自己的家人開始。哦，原來從我孩子開始，他們很喜歡吃。對，我覺得紅豆吃起來那個味道比較香，而且比較甜。對。不像那些外面賣的那些綠豆啦。對對對。你綠豆買回來，他們也不吃啊。而且你做的那個豆沙餅非常酥脆。對，因為那個有層次感在裡面。哦，對對對對。然後我有改良過了。以前他們做全部用那些豬油啊。哦，豬油。用豬油，豬油是會香，可是放了2-3天，它有一個油耗味啊。有一個油耗味這樣。所以你沒有用豬油在裡面？沒有沒有，我全部都是用花生油。哦，用花生油來做。難怪也非常的香，吃起來非常棒。哦，謝謝。咁最後一個問題就問陳媽媽啦，咁究竟佢係喺邊度學識整呢啲咁嘅糕點同埋一啲咁嘅點心嘅咧？那陳媽媽，你在哪裡學會做這些食物的呢？是自己自學，還是別人有教你嗎？我自己學的。哇，那很厲害誒！自己學的也是找一些資料啊，去上圖書館啊，因為我對這方面有興趣嘛。哦，原來如此。就慢慢研究啊，上圖書館自己看看，自己做，自己 testing 下，做了不好吃我們就改，改到可以，他們吃了 OK 就可以了。親戚朋友吃了就 OK。我覺得這個是很好的一個學習的精神，因為我自己來說，我是很不喜歡做這種糕點的東西，我覺得很麻煩。對對，因為要有興趣啦。對，要有興趣，因為每次我弄的時候都會把廚房弄得一團糟啊，就是到處都是東西這樣子，所以我不太喜歡做這種東西。就是我很佩服那種會做這種糕點的人。對，要有耐心啊。對，要有耐心。要有耐心，也要有興趣。對對對，所以我覺得你很厲害。謝謝謝謝。啊，那我知道陳媽媽已經退休了，所以現在有這個東西做的話，是不是覺得比較有些事情做就比較開心這樣子？開心又踏實，又有一點收入進來嗎？對對對。一箭雙雕。對對對對，有東西做，有一個精神寄託。不然的話退休就會很無聊了，對不對？無聊，整天就是兩個老的就去走次這樣，然後回來就看手機，很無聊。現在就很多顧客可能在找你擺食物，對，然後他們如果跟你說很好吃的話，也會很開心，對不對？當然咯。對咯。對。咁咧，同陳媽媽嘅訪問就嚟到呢度啦。大家佢睇到最尾，我最尾就會講下呢度幾錢買啦，同埋用咗幾錢裝修嘅。好啦，話咁快咧，我哋就參觀完呢個觀眾嘅屋企啦，咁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同埋靚啊！同埋陳媽媽整嘅嘢真係好好食。冇錯。咁係時候咧要揭曉下呢間屋咧究竟買咗幾多錢啦，同埋究竟用咗幾多錢咧去裝修到咁靚嘅。冇錯啦。咁我哋觀眾就話咧，佢哋買嗰陣時咧，呢間屋大概係30萬嘅新幣嘅，咁就1100尺嘅。30萬嘅新幣，即係大概200萬港紙以內啊，就可以唔使啊，係啦，就唔使都可以買到一間1100尺嘅屋。冇錯啦。咁大家都見到張啲相啦，其實佢未裝修前都幾舊啊。咁大家可能會問啦，咁其實係咪要使好多錢裝修咧？咁其實佢裝修嘅錢咧係大概8萬嘅新幣。8萬嘅新幣即係大概40零萬港紙可以裝修到咁靚喎，有假天花喎，再換晒嗰個廁所嘅地板，同埋打理得咁乾淨，先40幾萬港紙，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價錢，喺香港應該都好難揾到呢個價錢啦。同埋我覺得個裝修都非常之豪華啦。如果係40萬嘅話，我覺得係值嘅，真係。真係值。最緊要係佢將呢個環境啊打造到咁舒服、咁開揚、咁嘅空間感，我覺得40萬係抵俾嘅。同埋睇翻啲相之後咧，我亦都覺得係非常之有成就感。我覺得嗰個屋主，因為有一個非常之污糟或者係舊嘅環境啊，裝修到咁靚，我覺得係非常非常之難得，真係好勁。冇錯，我自己睇完都真係嚇咗一跳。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間屋咧？我就覺得呢間屋咧已經係滿分㗎啦。喺我嘅心目中，因為佢個雙門嘅雪櫃真係加咗好多分。咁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呢間屋咧係我哋參觀過咁多間 HDB 入邊咧係最靚嘅一間。同埋真係最舒服嘅一間對我嚟講。如果我將來可以買到一間咁嘅屋咧，我都非常之開心。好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記得 comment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